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，係 PhotoGift.hk 嘅創辦人。好多謝婚禮雜誌今次頒呢個大獎俾我哋啦，咁亦都好多謝客人嘅支持啦。咁我哋 PhotoGift 會喺未來嘅日子裏邊咧，會發掘更加多一啲唔同嘅好玩嘅項目俾大家。咁希望喺婚禮裏邊咧，可以更加多一啲婚禮嘅特色俾到你哋。嗱，因為其實我哋喺 wedding 裏邊啦，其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相片啊，譬如講緊係婚禮嘅攝影啦，我哋係有一啲唔同嘅海外嘅婚禮攝影啦都有嘅。咁但係喺當中喺婚禮裏邊俾賓客玩嘅咧就比較少啲嘅。譬如我哋以前都有一啲其他唔同項目啦，講緊係Candy Corner 啊，或者甚至乎一啲 mini games 啊咁樣，都好似滿足唔到客人嘅一啲需求啦。咁我哋都參考咗好多唔同外國嘅案例啦，同埋好多婚禮嘅唔同嘅元素啦。發覺 photo booth 都應該係喺婚禮裏邊都幾受歡迎嘅，或者甚至乎喺啲 commercial 嘅場合啊等等啦。咁客人除咗係可以攞到張相走之餘，亦都係可以攞到婚禮當日嘅氣氛，可以攞翻屋企啦。